Hello，大家好啊！我係早基啊，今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昭和時代嘅10大發明啊，絕對咧係影響咗我哋人類嘅文明啊！大家千祈唔好錯過。咁首先就問問大家啦，懷唔懷念咧係日本昭和時代嘅發明啊？咁如果係懷念嘅話咧，咁啊打個1字啦喺個留言區嗰度。咁啊如果唔懷念咧，覺得係冇乜嘢嘅話咧，咁啊打個0字啦。咁啊如果可以嘅話咧，都講一講啦，大家懷念住邊啲昭和時代嘅產品啦。咁咧喺今條片入邊咯，咁啊會同大家啦係介紹一下啦10款嘅昭和時代嘅好勁嘅發明啊。咁當然啦，呢10款嘅產品啦就唔係10款咁少啦喺昭和時代。咁啊好似係 Sony 嘅 Walkman啊。任天堂嘅紅白機啊，呢啲都係昭和時代嘅產物啦。咁因為咧早幾之前咧已經係有個別嘅影片係介紹咯，咁啊所以咧喺一條片嗰度咧就唔會再重複啦。咁啊喺1950年去到1980年代嘅昭和日本啦，咁咧就喺戰後嘅廢墟入面啦，憑住啦幾乎啦係瘋狂嘅精密工藝啦，就創造出啦係無數改變全球嘅核科技。咁由咧係締造零死亡神話嘅新幹線啦，到啦係精工電視手錶啦，咁呢啲日本製造嘅傳奇啦，當年啦唔單止係改善咗生活啦，更加啦係直接將日本啊係推咗上去世界工業嘅巔峰啊！咁到底呢一個啦係一去不復返嘅黃金年代啦，係留低咗幾多啦？係直到今日2026年啦，依然咧係影響緊我哋嘅科技㗎啦。咁喺今集嘅影片入邊啦，我哋咧就用10個經典嘅發明啦，就翻去嗰一個啦係最熱血、最令人懷念嘅昭和科技時代啊！喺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早記呢一條頻道啦，亦都希望啦大家係可以 like and share 呢一條嘅影片啦。咁如果 OK 咗嘅話咧，我哋依家就即刻開始啦。喺1964年東京奧運會開幕前夕啦，日本咧就開通咗啦係全世界第一條商業營運嘅高速鐵路喎。佢咧就係東海道嘅新幹線啦。喺當時啦，西方嘅國家啦普遍都認為啦，鐵路咧已經啦係落伍嘅交通工具啊，未來咧應該係屬於飛機同埋汽車嘅。咁但係呢一條新幹線一開通啦，列車嘅時速啦就突破咗係200公里啊，震驚全球噶。咁亦都啦係直接啦打破咗當時嘅傳統觀念啊，引領咗全世界啦係行咗入去鐵路高速化嘅時代啊。新幹線嘅出現啦，最直接就係改善咗係國民嘅生活效率喎。佢咧就由將東京去到大阪嘅車程啦，係由原本嘅6個半鐘頭啦，係大幅啦係縮短去到佢哋初期嘅4個鐘頭啊。咁喺技術嘅層面上面啦，當時嘅日本國鐵啦做咗啦一個係好大膽嘅決定啊，就係啦全面係放棄日本傳統鐵路沿用嘅窄軌啊，改為啦係採用標準軌嘅，確保咧列車咧係可以喺高速行駛嗰陣咧係依然保持穩定啊。咁除咗快啦，安全咧亦都係呢一項科技最核心嘅亮點啊。新幹線啦就全面咧係引入咗 ATC 啊，咁即係咧自動列車控制系統啊，由電腦咧係即時監控同埋咧係限制車速啊，咁避免啦人為嘅出錯噶。咁由開通到依家啦，呢一條線啦係經歷咗超過半個世紀嘅營運啦，依然啦係維持住零死亡意外嘅紀錄啊。咁呢項發明啦，唔單止啦就係昭和時代工業實力嘅體現啦，亦都啦係成為咗啦係現代高速鐵路嘅重要技術基石啊。喺1950年代嘅日本戰後時期啦，黑白電視機、洗衣機同埋雪櫃啦，係被通稱為啦係改變國民時代嘅3神器啊。而黑白電視啦，更加啦係呢3樣電器入邊嘅龍頭嚟噶。咁喺1953年之前啦，日本市場上嘅電視啦，幾乎啦全部都係歐美品牌啊，價格咧係非常之高噶。咁直到1953年啦，星寶牌啦就成功啦係率先實現國產化，並且啦係開始大量生產電視機啊，正式啦就打破咗西方國家嘅壟斷噶。咁亦都啦係拉開咗日本電視時代嘅序幕噶。咁雖然國產化降低咗成本啦，但係啦，對於當時普通嘅打工仔嚟講啦，買一部電視咧，依然啦係需要啦係唔飲唔食啦係幾個月咁耐噶。於是啦，好多嘅企業同埋電視台啦，就喺大城市嘅繁華街頭啦，係設立咗啦係俗稱街頭電視嘅戶外播映點啊。當時風靡全日本嘅職業摔角賽事啦，
每逢咧係有節目播出啦，條街咧就會係引嚟咗成千上萬嘅市民啦係圍觀㗎，場面啦係非常熱鬧㗎。咁去到1959年啦，名人皇太子啦就迎嚟係大婚盛典啦。咁為咗啦係喺屋企收睇呢一場世紀婚禮嘅直播啦，國民啦就開始啦係瘋狂購買電視，令到啦呢一個科技產物啦係以極快嘅速度啦係進駐客廳㗎，徹底啦就推動咗電視啦係走入去一般嘅家庭啊。咁黑白電視嘅大眾化啦，就徹底啦係改變咗啦大眾接收新聞同埋娛樂嘅模式啊。家庭嘅娛樂重心啦，正式咧就由以前啦只係得把聲嘅收音機啦，係轉移去到啦係有聲有畫面嘅電視機啦。喺1950年代嘅中期啦，電器冷藏雪櫃嘅出現啦，就徹底啦係顛覆咗日本家庭嘅飲食結構啊！咁喺呢一個科技係普及之前啦，國民啦，如果啦係想要係食物保鮮啦，往往啦都要啦係依賴啦係好原始嘅方法喎。例如啦係買一啲天然嘅冰塊啦，係放入去木箱入邊做冷藏啊。但係電雪櫃嘅誕生啦，就結束咗啦係呢一種啦係極其不便嘅日子啊。食物嘅保鮮期啦就獲得咗啦係歷史性嘅延長啊，亦都啦係減少咗啦食物變質造成嘅浪費嘅喎。咁呢一個發明啦，對當時嘅日本家庭主婦嚟講啦，更加啦係一場啦係生活上面嘅重大解放啊。過往啦，因為啦係冇完善嘅冷藏設備啦，主婦們啦每日啦都必須啦係要去趕出去街買餸啦，勞動量咧係非常之大嘅。自從啦屋企係有咗雪櫃啦，佢哋咧終於啦係可以告別每日啦係疲於奔命去買新鮮食材嘅日子啊，肉類同埋隔夜餸啦都可以啦係安心放過夜啊。大大咧係改變咗咧係家務嘅節奏嘅。與此同時啦，雪櫃嘅普及啦，亦都啦係反過嚟啦，係推動咗成個食品加工業嘅發展喎。好似係雪糕啦、新鮮嘅預製品呢啲啦，開始啦係大規模啦係行入去昭和時代嘅普通家庭啦，令到國民嘅飲食選擇啦係變得啦係更加豐富同埋健康㗎。咁喺技術層面上面啦，日本嘅家電廠商咧係成功改良咗核心嘅壓縮機嘅技術啦，令到雪櫃嘅運轉噪音啦係大幅降低㗎，體積啦亦都啦係縮細到啦係適合日本一般嘅住宅嘅大細啊。雪櫃啦就由最初啦係高不可攀嘅奢侈品啦，逐步啦就係普及成為啦係平民百姓嘅標配電器啊，亦都啦係正式成為咗啦係日本跨入去高度經濟成長期，社會啦係走向富裕嘅一個重要里程碑㗎。喺1953年之前啦，洗衫啦對於全日本嘅女士嚟講啦，係一項咧係沉重嘅家庭負擔啊！特別咧係喺冬天啦，佢哋咧就要喺冰冷刺骨嘅河邊或者係井邊啦，係用雙手啦係去搓洗佢哋嘅衫褲。而1953年啦，家用洗衣機嘅誕生啦，就為全日本啦係帶嚟咗啦一場深刻嘅家務革命啊！徹底啦係將無數嘅女士啦由呢一種啦係長年累月嘅體力勞動入邊啦係解放咗出嚟㗎。咁呢一場革命嘅幕後推手啦，就係當時嘅三洋電工啦。佢哋咧就喺1953年啦係成功研發出咧獨特嘅噴流式技術專利啊，推出咗咧係結構簡單、效率高嘅平價家用洗衣機啊。咁呢一款設計一推出啦，就掀起咗啦係全日本國民嘅搶購狂潮啊！喺當時咧，三洋電機啦就扮演咗啦係價格破壞先驅嘅角色啊！佢哋咧就大膽啦係將洗衣機嘅售價啦係壓低去到咧當時啦係大學畢業生大約2個月嘅人工啊！咁呢一個價格定位啦，就令到啦係普通嘅中產階級家庭啦，全部啦都可以係負擔得起啊！白色家電啦，亦都啦係得以啦真正啦係走入去尋常嘅家庭入邊啦。更加得意嘅係咧，洗衣機嘅普及啦，仲啦係反過嚟啦係帶動咗成個服裝成衣業嘅發展喎。因為咧，大家啦係習慣用布機去洗衫啦，市面上咧對於布料嘅需求啦就產生咗啦係巨大嘅改變啦。
促使咗啦一啲啦係更加耐洗、容易乾嘅化學纖維服飾啦，喺昭和嘅社會啦係大肆流行㗎。噴流式洗衣機嘅成功啦，係改善咗咧國民嘅生活啦，更加啦係正式拉開咗啦日本白色家電係稱霸全球市場長達幾十年嘅序幕啊，奠定咗啦日本日後啦係成為世界家電大國嘅穩固根基㗎。去到1970年代啦，全球啦就爆發咗嚴重嘅石油危機啊，油價啦就瘋狂飆升啦。咁當時歐美車廠主流生產嘅咧，都係一啲車身笨重、大排氣量嘅豪華轎車啊。喺呢一個時候啦，個銷量啦就瞬間係崩盤啦。咁喺呢一場嘅危機啦，反而咧就為日本汽車工業啦係創造咗啦一個歷史性嘅逆襲機會。當時日本嘅豐田同埋本田呢啲嘅車廠啦，就憑藉住咧佢哋多年累積落嚟極之啦係深厚嘅精細鑄造同埋機械嘅工藝啦，將佢哋啦係做咗多年嘅小型車同埋高效能引擎技術啦係推向極致啊！佢哋咧就成功啦係將排氣量細、超低油耗，而且咧係汽油燃燒得啦係極之完全嘅優勢啦係展現出嚟啊！喺市場上面啦係展示出啦用精密技術制勝嘅實力啊！其中啦最出名嘅例子啦就係本田研發嘅 CVCC 引擎啊！呢款引擎喺冇安裝到昂貴嘅催化轉化器嘅情況之下啦，率先啦係通過咗當時啦美國被稱為啦係歷史上最嚴格嘅環保排氣法案啦，直接啦就震驚咗啦係底特律嘅歐美車廠巨頭噶，亦都令到日本車啦係正式啦大舉反攻北美市場啊！日本汽車啦就憑住啦係高耐用度、極低故障率同埋咧係非常親民嘅價格呢三大優勢啦，徹底啦係扭轉咗過往啦歐美社會對日貨屬於啦係廉價低質素嘅舊印象啊！日本車啦自此啦就成為咗啦係高品質同埋經濟實用嘅代名詞啊！喺呢一波科技同埋工業實力嘅大爆發啦，令到全球汽車市場嘅格局啦係大洗牌噶。去到1980年代啦，日本嘅汽車產量啦正式咧就係超越美國啦，成為啦係世界第一造車大國啊！成功啦係將全球汽車王國嘅寶座啦係收歸囊中噶。喺1980年代中期之前咧，影相啦依然啦係一項啦係相對奢侈，而且咧係需要技術嘅專業技能嘅。咁直到1986年啦，富士啦就推出咗啦係名為捨可得嘅即棄式底片相機啊，徹底啦就推動咗啦係攝影嘅平民化。呢項發明啦就大膽啦係將精密嘅相機光學結構啦同埋底片啦係直接結合啊，將原本昂貴嘅器材啦就簡化成為一種啦係即買即影，影完啦係即棄嘅日常消費品啦。呢個創意可以成真啦，就係在於一場啦係塑膠鏡片嘅革命啊！富士嘅工程師啦就成功啦係研發出係成本極低，但係啦光學質素啦係非常高嘅塑膠非球面鏡片啊！咁呢一個技術嘅突破啦，直接啦就係打破咗啦係傳統相機啦一定啦係要用昂貴玻璃鏡片嘅限制啊，令到相機嘅生產成本啊係大幅下降噶。咁啊除咗平啦，佢嘅操作啦亦都啦係做到係極度簡化。呢一部相機啦就免去咗啦係所有繁瑣嘅對焦、調整光圈同埋啦係最令人頭痛嘅手動裝底片步驟啊！基本上啦，只要啦係一按快門啦就可以啦係可以影到相，即使係小學生或者係老人家啦都可以啦係喺1秒之內啦係輕鬆上手啊！咁呢一種極低門檻嘅特性啦，喺80年代嘅末期啦就引爆咗一場啦係前所未有嘅街拍狂潮啊！佢啦就成為咗啦當時後生仔出街玩、去畢業旅行嘅絕對標配啊！亦都啦係正式啦開創咗啦現代人非常熟悉嘅隨手記錄生活文化。除咗啦係每個人手上啦都有一部啦係即棄式嘅相機啦，全日本影相嘅數量啦，亦都啦係幾何級咁樣上升啊！咁呢一個現象咧，亦都完美啦係對接並且啦係引爆咗日本街頭巷尾快速沖印店嘅龐大生意啊！當時啦好多鋪頭啦係主打啦1個鐘頭之內啦就可以啦係拎到相片啊！咁啊形成咗啦一個極之繁榮嘅沖印產業生態圈。喺1970年代啦，
歐美辦公室啦已經咧係全面普及咗英文打字機啦，但係對於亞洲嘅國家嚟講啦，要實現辦公自動化啦，一直咧係有一個巨大嘅科技樽頸啊。個原因啦就好簡單啦，因為亞洲嘅語言啦係唔同歐美嘅拼音文字啊，佢咧就包含咗啦係數以千計、結構複雜嘅漢字啊。咁喺輸入、儲存同埋咧喺排版上邊都係極之困難噶。而1978年底發表，1979年啦係正式推出嘅日文電子文字處理器啦，就成功啦係克服咗呢一個難題，引爆咗咧一場啦係席捲亞洲嘅辦公革命噶。當時咧日本嘅科技巨頭東芝啦就成功啦係研發並且咧係推出咗全世界第一部日文電子文字處理器啊，型號啦就係 JW10啊。雖然啦以現代嘅眼光嚟睇啦，呢一部機嘅體積係非常之大啦，足足啦係好似一張書台咁大嘅，重達啦係50幾公斤嘅。但係佢喺科技史上咧，卻咧係有住劃時代嘅意義喎。呢一部機器最偉大嘅貢獻啦，就係咧首創咗啦係假名輸入、漢字變換嘅智慧型輸入架構啊。用家啦只需要啦係輸入拼音假名啦，系統啦就會啦係自動跳出對應嘅漢字啦，係俾人選擇噶。咁呢一套發音轉換字形嘅邏輯啦，亦都咧係成為咗啦現代好多亞洲語系拼音同埋注音輸入法嘅核心始祖啊。咁文字處理器嘅普及啦，直接咧就係推動咗企業啦係行入去數位化同埋咧係無紙化嘅辦公室演進啊。以前嘅公司喺寫文件、簽合約啦，全部啦都係要靠人工去手寫，效率啦就係好低啦。但係自從咧有咗呢一部機啦，文件啦就可以啦係一鍵排版、修改同埋儲存啦，令到當時嘅企業啦辦公嘅效率咧係即刻提升咗10倍噶。更加有趣嘅係啦，呢一項發明啦，仲意外啦係引發咗啦一場半導體儲存嘅大賽喎。因為咧要喺一部嘅機器入邊塞入去極之龐大嘅漢字字形庫同埋係詞典嘅數據啦，當時嘅技術咧根本咧就係唔夠用啊。咁呢一個現實需要啦，直接咧就係迫使日本啦各大嘅半導體廠商啦係投入巨資，瘋狂啦係研發高容量嘅 ROM 唯讀記憶體啊，間接啦就係推動咗日本半導體產業走向世界嘅巔峰啊！喺1982年啦，日本精工啦就推出咗一款啦係震撼全球嘅黑科技產品啦，就係啦全世界第一隻可以啦係睇到電視嘅液晶電子手錶喎。喺當時嗰個啦係仲未有智能手機嘅年代啦，精工嘅工程師啦就憑住啦係極致微型嘅工藝啦，成功喺手錶咁細嘅體積入面啦係封裝咗微型液晶顯示幕啊。咁呢一隻錶一上市啦，就獲得咗啦係金氏世界紀錄認證為啦係世界上最細嘅電視機啊，展現出啦係近乎瘋狂嘅黑科技實力噶。呢一隻電視手錶啦，同時啦係具備咗啦手錶、收音機同埋啦係電視嘅功能啦。雖然啦以當時嘅技術限制啦，手錶啦主要啦都係顯示畫面啦，而選台同埋調校功能啦都要啦係靠一條專用嘅線啦，係連去咧一個啦係好似 Walkman 咁大嘅外接接收盒啊。但係呢一種咧係將多媒體娛樂啦係帶上新嘅概念啦，足足啦係比現代人熟悉嘅智慧型手錶咧係早咗30年啦，可以啦係話係穿戴式裝置嘅靈魂始祖嚟噶。咁喺80年代嘅日本啦，正啦係處於一個泡沫嘅經濟前期啦，企業啦往往啦都係不計成本咁樣啦，係去追求極致技術嘅展現啦。而呢一隻電視手錶咧，正正啦就係嗰一個啦係科技力同埋財力啦，係達到巔峰嘅時代產物啦。咁因為咧佢係充滿住前衛嘅科技感啦，之後啦仲俾係荷里活嘅導演咧係睇中，成為咗啦係1983年007電影入邊啦主角 James Bond 嘅御用秘密特務裝備啊，係喺流行文化入邊咧留下咗獨特嘅印記噶。喺眾多改變世界嘅超和科技入面啦，萬人導向磚啦，無疑啦就係一項咧係最具備人民關懷嘅偉大發明啦。咁呢一項科技啦，並唔係啦係出自於什麼跨國科技巨頭啊，而係啦由日本發明家三宅正一
為咗咧係自己一位咧係不幸雙目失明嘅摯友啦，係自費用咗多年嘅時間同埋心血啦，係全程投入研究出嚟嘅科技成果。咁點字磚嘅設計咧係非常之精妙啦，同時咧係兼具咗視覺同埋觸覺嘅雙重功能啦。佢採用咗咧係鮮豔嘅黃色啦，利用高對比度啦係去協助有微弱視力嘅弱視人士啊。與此同時啦，磚面設計咗啦係兩種唔同嘅紋理，表面有條紋嘅啦，係代表啦係可以安全前進啦，而表面咧係圓點嘅咧，就代表住咧係危險或者咧係需要停步啊。盲人啦透過手杖啦或者咧係腳底嘅觸感啦，就可以咧係清晰辨別方向啦。咁呢一個發明喺1967年迎嚟咗啦係歷史性嘅世界首次鋪設啦，地點啦就選喺日本江山縣盲人學校附近嘅一個十字路口啊，效果咧亦都係非常顯著。之後咧，日本嘅國鐵咧就留意到呢一個設計嘅實用性啦，決定啦係全面採納啊，開始咧就喺全日本嘅火車站月台同埋喺周邊啦係廣泛鋪設啦。因為咧點字磚係具備優異嘅防滑、耐磨以及咧係極之直接嘅使用設計啊。咁呢一個概念啦，好快啦就走出咗日本，走向世界啊。最後咧，佢仲獲得咗啦係聯合國同埋啦係全球各國嘅高度認可啊。被啦係正式採納為啦係 ISO 國際標準，推廣到啦係全世界每一個角落㗎。咁呢一項誕生於啦係昭和時代，充滿溫暖嘅人性化公共科技啦，跨越咗半個世紀嘅時間啦，至今啦依然啦係喺全球現代化城市入面啦係最不可或缺嘅無障礙基礎建設咯。佢啦就默默咁樣啦係喺街頭守護住啦係每一位視障人士嘅出行安全啦。喺早期昭和時代咧，電腦嘅記憶體咧係非常之昂貴，而且咧係容量咧係極之有限嘅。咁當時嘅軟體工程師啦，為咗啦係慳位啦，寫程式嗰陣啦，大膽啦就決定啦係將年份啦係簡寫做啦係2位數嘅。咁例如啦，昭和50年啦，就直接啦係做50啊。咁呢一個因應時代限制嘅做法啦，卻係咧喺幾十年之後啦係留低咗一個啦係意想不到嘅科技伏筆。咁隨住時代嘅發展啦，日本咧雖然咧係先後經歷咗改元平成同埋令和，但係好多銀行、政府部門以及咧係大型企業嘅古老大型電腦系統啦，因為咧底層運作啦係太過複雜啦，一直啦都係冇徹底將年份嘅計法啦係改過嚟啊，而係啦繼續默默咁喺後台啦以昭和嘅年號係計數噶，因為咁樣啦系統咧就持續地計落去啊，去到過去嘅2025年啦。咁啱啦，就係理論上嘅昭和100年啦。咁2位數嘅年份計法啦，就由99啦變成係00噶。咁啊，就令到啦未升級嘅電腦啦，係分唔清到底啦，係1926年定係啦係2025年噶。咁就引發咗咧一場啦係理論上嘅百年一位危機啊！咁呢一場啦係被資訊界係稱為啦昭和100年問題嘅危機啦，好似當年啦2000年嘅 Y2K 千年蟲一樣噶。咁喺2025期間咧就引發咗啦係一波大規模嘅系統排錯、改機同埋咧係維護嘅熱潮啊！不過啦，呢一個現象咧，亦都係帶有啦一種啦浪漫嘅色彩嘅喎。佢咧就令到昭和呢一個年號啦，係超越咗時間嘅限制啊。咁啊，好似啦一個係科技幽靈咁樣咧，以數位代碼嘅形式啦，至今啦依然啦係不滅咁樣咧，係活喺現代嘅雲端時空之中㗎。好啦，咁今集關於昭和嘅10款嘅科技咧，就介紹晒啦。唔知大家中意邊一款呢？咁啊，歡迎喺個留言區嗰度打低啦。咁啊，大家一齊交流一下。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啦，我哋下集見咯，拜拜。